Hello， 大家好！哇，咁快就嚟到長江探索者號 Explorer 嘅呢一個船啦。咁咧，呢個就係豪華套房啦。我閂翻個門先。咁一入嚟，我估計呢一個先啦。唔好啦，唔好睇呢個住，估到係咩？不如睇下間靚房先。噔噔噔噔，哇！唔錯喎 ，River Cruise 嚟計。我上次去歐洲坐 River Cruise 咧，好細啊個房。哇！呢個好好啊，有張好舒服嘅貴妃椅，跟住個露台咧一啲都唔細啊。到時咧出到去長江三峽嘅時候，我先至開個露台出去影俾大家睇。其實呢度呢個建築物咧就係新加坡 Raffles Hotel 喺度咧，嗰個帆船標誌都起咗喺呢度啊，不過可能影唔到俾大家睇啦。我諗佢呢度又好好啦，個台擺得好好，哇！仲用名牌 Dyson 嘅風筒啊，哇！有錢過我屋企啊，跟住有棵蘭花。咁啊，好靚嘅台位，啲櫃都好靚。咁啊，有 welcome flutes 啦。哇，佢啲茶具呢啲咧都好靚喎。仲有咧 Illy 嘅 capsule 機啊 ，ILL， 哇係呢個啊，哇唔係 Nespresso 啊，好好啊，犀利！哇，上面個花樽又好靚喎。咁啊，衣櫃細唔細咧？究竟？睇下先，咁啊細啲個衣櫃咋，隔離就拖鞋啦，咁樣都有少少可以擺嘢嘅。咁啊洗手間咧，聽聞咧係日式嗰隻喎，哇！真係唔係講笑，比好多郵輪嘅沖涼嘅位置都大喎，仲有日式嘅坐廁。咁啊，中國啊比較中意金色啦，所以就好多金色。哇！咁完全我哋呢一隻已經即係呢隻唔係最貴嘅房嚟㗎，仲有幾個級數貴啲。咁我覺得非常好啊！仲用名牌嘅護膚洗面用品啊，咁樣各樣嘢啊，沖涼啊啲都係喎，非常非常非常之好啊！咁啊，晏啲再影俾大家睇下，嗰啲餐廳啊、劇院啊咁樣。好，咁個 room tour 就差唔多啦。咁啊，唔該晒攝影師小幫手。